咁 Golf Hour 有幾時有呢？問過啦，所以我覺得佢今代係最大進步嘅。呢部係 Mark I 嘅 Golf GTI， 1975年喺法蘭克福車展推出嘅。其實 Volkswagen 班工程師咧冇諗過呢部車會成功嘅，開頭諗住做少少，大家開心下嘅啫。點知一推出好賣得，唔夠貨加碼再加碼，亦都成為咗佢哋最成功嘅一個 branding 之一。咁當初第一代，而家一路嘟去到第8代，有 Golf 亦都有 GTI， 從來都冇斷過嘅。呢部車終於嚟到香港啦，係就係遲咗少少嘅，不過我哋而家終於有得試啦。咁提一提大家啦，試車之前訂閱咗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先，撳埋隔離個鈴鈴，仲有 social media 都可以 follow 埋佢嘅。你細心啲睇啊，其實都唔使太細心㗎啦。架車同上代即係7代嘅形狀同埋 size 咧，都係差唔多嘅。不過咧，少少嘅變化令到個 aerodynamic 都有啲變化嘅。以前個風阻係數係0.3，咁而家就叻咗少少嘅0.275啦。咁部車最易認嘅地方就喺個車頭度噶啦，一啲新設計，例如新嘅頭燈啦，咁仲有一條橫線，就唔係講紅色呢條喎，部 GTI 都有噶啦。咁下邊多條燈嘅，咁如果你着咗大燈嘅話咧，佢都會着埋嘅。仲有好特別嘅唔同形狀霧燈啦，兩邊都有嘅，淨係 GTI 先有噶。此外，鈴亦都係新款啦。咁呢套咧係18寸嚟嘅，香港 standard 係18寸啊。其實喺歐洲咧 standard 係17寸嘅啫。咁香港啊就數少少。佢仲有個 sport package 可以 upgrade 套鈴去19寸嘅，嗰套係 R 鈴，即係 Golf 嗰啲鈴嚟嘅。除咗鈴之外咧，佢嘅 DCC 系統啊，又或者佢嘅 progressive steering 咧，都會根據翻大鈴去 set up 嘅。好啦，咁最後講埋啦，其實佢嘅頭燈啦、霧燈啦、呢條燈啦、指揮燈乜燈都好啦，全部都 LED 嘅。佢有個名叫做 IQ Light 嘅，即係有啲智能嘅組合啦，或者光暗啊、燈影嗰啲啦。咁唔好講咁多，好熱啊！上車。外面睇個樣就唔算好大分別，不過入到車廂新鮮感就多咯，同上代係完全唔同嘅。其實佢嗰個設計嘅方向呢，我覺得有少少似 Audi A3 嘅，好多嘢都簡化咗，好多嘢都變咗 digital。首先我前邊有一個電子標板啦，佢哋叫做 Active Info Display 啦，都幾靚仔嘅，有晒 GTI logo， 紅色咁樣，好有熱血啊 racing 感覺咁樣嘅。咁中間有個 touch screen， 佢就已經有埋 Apple CarPlay 啦，厲害喎！佢呢套原廠嘅 Apple CarPlay 咧係可以無線嘅。講開無線，其實佢仲有無線充電板嘅，以前嘅 GTI 點會有嘅？咁另外波棍呢一份啊，棍就唔見咗噶啦，都係嗰個設計啦，波子係咁，Audi係咁噶啦，變咗一個好似車匙形狀咁嘅波棍嘅。然後有好多掣咧都變咗一啲 touch 噶啦，例如我校溫度啊，呢音響嘅大細聲啊 ，even 我軚盤呢度啲掣咧，好多都變咗係 touch 噶啦。咁呢部車 standard 已經有天窗啦，呢套都幾靚仔同埋幾好坐嘅 sport seat， 但係有一樣嘢一定要睇嘅，就係佢有冷暖燈。暖燈3級嘅唔緊要，軚盤都有發熱都唔緊要，有冷風燈啊！真係好耐冇聽過福士會有冷風燈嘅，嗰啲寶馬、Benz 都未必有啊！即係呢個真係加晒分啦！今日30幾度，背脊涼浸浸好爽。佢呢套系統咧，我覺得都幾好嘅。除咗你可以用 CarPlay 啦，佢亦都有原廠嘅導航，啲畫面都 OK 喎，啲樓又會立體咁樣趌出嚟嘅。你唔中意喺度睇又得，因為可以撳呢個 View 嘅掣，標板嗰度亦都可以變成一個導航嘅畫面。咁至於車入邊嘅空間呢，由於 size 真係同上代差唔多啦，我覺得都分別不大嘅。反而因為呢套 Sport Seat 都幾厚幾壓榨，我覺得坐喺後邊呢，感覺上好似仲壓迫咗少少。其實坐到落去呢，佢張凳有少少凹咗落去嘅，咁個空間依然都係 Golf 嗰種幾 OK 嘅 hatchback 嚟嘅。只不過呢張凳又大嚿咗少少咯，有好有唔好啦。好啦，咁 GTI 最重要嘅梗係佢嘅性能啦。首先 engine 245匹，37.8 kgm 扭力，係咪好熟口熟面呢？7代嘅 performance 版咪就係呢個數字咯。不過
佢又唔係完全照版煮碗咁就咁搬晒過嚟算數嘅喎。上代係用緊第3代嘅 EA888 2T Turbo Engine 嘅，咁呢副 2T Turbo 係 EA888，不過係第4代 Evo 4嚟嘅。咁佢入邊係做咗啲改良啦，例如佢嘅 Fuel Injector 係新㗎啦，佢嘅燃油噴注壓力亦都由以前200巴加到350巴啦。仲有嘅就係佢嘅缸體 friction 咧，亦都改善咗嘅。咁當然新 engine 亦都要符合一啲新嘅制度啦，就係嗰啲排放 Euro 6D 嘅規格啦。所以佢加咗 particle filter 同埋用咗高流量嘅催化嘅。咁冇計啦，呢啲規例一定要跟嘅。至於波箱咧，就7速 DSG 一定噶啦，手波暫時冇，亦都唔知會唔會有，你自己問下佢哋啦，睇下有冇得訂。咁有啲人亦都會問啦，我都知 GTI 都出咗 Club Sport 嘅喎，第8代當然有 Club Sport 啦，個 spec 再勁啲嘅，但係咧我有探過口風，香港應該就唔會有住啦。因為都同 Golf R 嗰個輸出有啲近啊，雖然一部頭轆，一部係4驅，咁香港個 market 唔係咁大，始終你都唔可以入晒咁多 model 嘅。呢個我都明啊。咁 Golf R 有幾時有咧 ？Golf R 呢個4驅 hot hatch 咧，問過啦，今年就應該冇嘅，應該要等下年啦。呢部車嘅 feature 咧，我覺得就唔係喺個 engine 波箱度啦，因為嗰啲嘢都比較見慣見熟，反而係喺佢嘅動態控制啦，同埋佢嘅底膽度咧，同上代就分別大啲。前懸掛嘅改良咧，就包括有搖臂嘅啤令啦、塔頂膠啦、佢嘅避震機液壓系統啦，呢啲全部都改咗嘅。咁仲有佢嘅彈弓係加硬咗5%。就比以前再 firm 少少嘅。另外咧，亦都有一啲減磅嘅功夫嘅，例如佢用咗一個鋁做嘅10 frame 副車架，咁就令到嗰一 part 比起上代輕咗3 kg 嘅。咁至於後懸掛，大同小異嘅改變啦。不過最重要就係再重手啲，彈弓硬度加大咗15%。至於避震機咧，今代就得意啦。首先佢係電子控制嘅液壓系統啦，然後佢有一套 system 去管理住呢套系統，每一支避震獨立咁樣控制嘅。咁視乎你嘅 driving mode 啦，同埋你嘅行車 condition 啊、速度嗰樣嘢啦。咁喺4個 driving mode 入邊咧，有一個叫做個人化嘅，即係你可以 personalize 你架車嘅一啲 set up。除咗 engine 啊、波箱啊、轉向油門嗰啲之外咧，你亦都可以控制埋佢嗰套 dynamic chassis control， 即係控制佢嘅 damping 嘅。咁呢一刻咧就唔係由電腦揀啦，就由你手動揀。以往都有得揀嘅，咁個硬度咪軟、普通同埋硬咯，即係 sporty 咁樣咯。依家咧係可以揀15級嘅，全部手動嘅，由最軟去到最硬，中間有15個 level。頭先我試過咧 ，OK 嘅，個 spectrum 都幾闊嘅，舒適嗰邊就都唔錯。仲係少硬嘅 ，GT 不嬲都有少少硬㗎啦。但係你一推到最盡，去到第15級咧，真係幾硬嘅。行呢啲咁唔係太靚嘅山路就多得滯 over 咗，可能嗰啲就要去啲 track， 我唔知啊，可能落啲再靚啲，即係玩得嘅地方，要好多支撐力嘅地方先啱用啦。咁我覺得喺香港呢啲山路，就算你想快啲咁揸咧，都唔使用到咁盡啦，去到12、13格 ，even 10格，我覺得都已經夠玩㗎啦。頭先都講過，其實 engine 個輸出就同上代 performance 差唔多啦，咁揸落感覺都係嘅。嗰段 power 就着重咗喺一啲中轉至到中高啦，就未去到最頂嘅。係咪超級快咧？就一定唔係㗎啦，200零匹。但係喺大帽山，我覺得已經夠快啦，同埋個氣氛幾好，加埋 DSG 嗰種好肉緊啊，效率好高嘅感覺啦，砰砰砰，然後尾喉啲聲都唔錯喎。我以為有啲新例之後嗰啲聲會收斂咗啦，咁呢部嘅聲我都幾中意嘅，比起例如 I30嗰啲太誇張、太做作嘅咧，佢自然啲，亦都有一種刺激感喺度嘅。但係我最欣賞嘅咧，就唔係呢套 drivetrain， 而係佢嘅轉彎動態真係好咗喎，即係以往都唔差，以往都好嘅，但係今代咧肯轉咗仲，我相信前懸掛改善之外咧，最大功勞應該係佢前邊用咗一套電子控制嘅差速鎖，
有 multi-play clutch 去控制住佢。我覺得有咗佢之後呢，啲轉向真係肯去咗喎。有啲位我覺得佢會推頭嘅，例如有啲上山嘅二波彎，專登試下多少少速度咁去扭啊，扭得急啲啊，睇住佢個車頭推，車尾會唔會有異樣啊？冇事喎，個車頭好肯去喎。我以為唔夠轉嘅位，又轉得好好喎。所以我覺得佢今代入彎嗰個積極性啊，係最大進步嘅。以往可能有啲情況佢已經個 traction control 要出手啊，去收你 power， 令到個車可以轉得翻，或者去抵消個推頭。今代推頭嘅情況，我覺得係低咗，好肯去，好肯轉，令到架車再 sharp 啲，成架車再醒目啲嘅。頭先直頭有啲落山咧，重逼個頭墜落去壓到實，我再突然間扭，係高速咗少少嘅。我以為唔得呀，又得。咁最後都要講下個價錢啦。而家咧就賣緊39萬幾，40萬找少少俾你。你諗翻，其實加咗稅啦，再對比翻上代，好似係冇乜加過價。我印象中上代一出嘅時候係咪4字頭㗎？我唔肯定，但係呢個價錢我覺得都幾進取嘅。仲有你而家見到呢部嘅水泥灰色啦，係 GTI 獨有嘅，唔使加錢喎。原來佢有啲顏色要加錢嘅，有啲加1萬，有啲加2萬啦。咁但係呢隻色我覺得又幾靚喎，同埋佢先有㗎嘛，居然唔使加錢，都諗得過喎。